咁首先都多謝 Armidas 邀請我哋嚟今日嘅佢哋嘅 Solution Day 啦。咁我係 Sandford 嘅 Solution Consultant，我叫阿 Ben。咁其實去到2025年啦，其實企業去用呢個 AI， 其實由一個選擇題，其實已經變成咗一個必答題㗎。我相信其實大家唔同嘅企業啦，或多或少咧都會開始去考慮點樣去用 AI。咁但係當去到要用 AI 嘅時候咧，其實有啲諗法，或者我哋去擁抱 AI 嘅時候，有啲嘢我哋一定要去考慮。咁第一個當然就係一個 hardware 嘅價錢問題啦，因為始終 AI 同從傳統嘅general computing 其實唔同嘅。如果講緊傳統嘅 general computing， 可能我哋講緊嘅係 CPU 啦、memory 啦，或者可能 disk 嘅 IOPS 啦。但係去到 AI 嘅時代，其實我哋講緊嘅可能係一啲 GPU、MPU， 我哋講緊嘅係 TOPS， 我哋講緊嘅係算力。咁其實成個 hardware 嘅諗法都會唔同咗嘅。咁其次咧，到底我哋點樣選擇一個合適嘅 AI 平台咧？因為其實 AI 發展得好快嘅。如果大家回想翻2022年嘅時候 ，ChatGPT 啱啱出嚟，咁其實佢哋做到嘅一啲可能簡單嘅問答啦。但係去到而家我哋講緊已經係 agent 啦，講緊一啲我哋係點樣去幫助生產力去做到嘅嘢啦。咁所以其實點樣選擇一個可以與時並進嘅一個 AI 平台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需要去考慮嘅事嚟。咁第三樣啦，當然就係去到一個運維嘅角度啦，因為以前我哋去管理嘅，正如頭先講，就係唔同嘅 CPU、memory、disk 會唔會壞啊，各方面嘅嘢。但係去到 AI 嘅世代，其實我哋可能要睇翻 AI 嘅 performance 啦，我哋要睇翻 AI 俾 user 嘅反饋係咪啱啦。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去增加咗大家啲 operation 同埋 management 嘅 cost 嘅一啲位置嚟。咁最後啦，咁當然頭先都提過，其實 AI 係2022年先開始火爆啦。咁其實而家市面上嘅 AI 人才有幾多咧？我當真係由2022年開始去培養，其實市面上嘅人才都唔多。咁所以到底點樣可以去擁抱到呢個 AI 咧？我當大家解決晒呢啲唔同嘅問題啦，咁其實下一步到底大家開始去用 AI 嘅時候，會選擇一個咩嘅場景咧？始終AI 可以做到嘅嘢好多嘅，其實。由大家成日常用嘅 RAG 啦，去到一啲可能譬如 media 公司、印刷公司會用到一啲 Gen 圖啦，咁呢啲都係一啲 AI 要諗嘅場景嚟嘅。但係當我哋決定埋個場景之後，咁到底我哋點樣去計算個 ROI 咧？大家都會知道，其實用咗 AI 唔代表可以 cut 晒啲人嘅。咁到底個人同 AI 嘅比例係點樣去計算啦？到底我個 ROI 我點樣 present 翻俾老闆聽咧？咁其次啦，其實頭先唔同嘅人都有提過，其實去到 AI 嚟講 ，data 都係一樣好重要嘅嘢。我點樣去運維翻我自己嘅 data 咧？咁再者啦，其實 AI 嚟講，而家其實成個世界由之前好注重喺推理，其實注重訓練啦，轉到去而家好注重一個推理嘅算力啦。咁但係呢一個咁嘅轉變，其實會代表咗啲乜嘢咧？尤其是可能唔同嘅企業，我要應對翻唔同嘅 department 去用翻唔同嘅 model。咁 big model 有個 big 字就代表其實佢真係好大嘅。咁其實對於 resources 嚟講係好重要啦。咁到底點樣去 share 呢啲 resources 俾唔同嘅 user 去用咧？咁其次啦，其實都會有一個model 嘅 version 嘅一個管理嘅問題嘅。點解咧？今時今日我可能有個 version 1嘅 model 出咗嚟，但係3年後可能我去到 version 10嘅時候，突然間有人有啲法律糾紛或者 audit 問單大家當初嗰個 model 可能點樣去答，咁到底我點樣拎翻呢個 model 去證明某啲嘢俾啲譬如法律或者 audit 去睇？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大家需要去諗到嘅嘢嚟嘅。咁去到2025年啦，我哋 Sandford 其實會覺得成個 AI 嘅世界其實有啲轉變嘅。咁個趨勢會由，正如頭先所講，會由訓練變到而家要做推理。咁對於頭先所提過嘅 hardware 啦、operation 啦各方面嘅嘢，其實要求都唔同咗。咁再其次啦，其實好多客而家都會考慮到底我個 AI 需要 deploy 喺邊度啦，亦都越嚟越多客會考慮真係 deploy 喺一個 on-premises 嘅 data center， 但係同一個時間會用一啲可能唔同 cloud 上面嘅 open source 嘅 model 去做啦。咁因為始終去到2025年，其實要做推理嘅成本係真係低咗嘅，比起傳統我要自己訓練一個大模型出嚟需要嘅算力成本。咁第三個啦，其實1月嘅時候咁 DeepSeek 嘅火爆啦，亦都會令到可能唔同嘅廠商，無論係做 GPU 嘅、做 chips 嘅，去到唔同嘅 cloud 嘅 vendor，去到唔同嘅 app 嘅 vendor，都會考慮去擁抱一啲開源嘅生態。
無論係呢度寫嘅 DeepSeek 定係可能譬如係千問啊、盤古啊各方面嘅模型，咁呢啲都係一啲2025年其實 AI 開始轉緊嘅一啲趨勢嚟嘅。咁頭先 Microsoft 嘅同事都有提過啦，其實以前我哋用嘅會係 Chatbot，去到2025年啦，我哋其實要嘅係一個 agent， 我哋要點樣幫助到我哋嘅生產力嘅一個 AI。咁呢個亦都係去到2025年唔少企業開始真係會諗住用 AI 嘅原因嚟嘅，因為開始見到AI 真係對生產力有一個幫助啊。咁大家可能都會好奇怪啦 ，Sandford 可能大家喺 market 度聽得多嘅，我哋都係一個 security 嘅 vendor 啦。點解今日我會出現喺AI 嘅呢個部分，而唔係喺 security 嗰個部分咧？咁其實 Sandford 除咗做 security product 之外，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嘅我哋叫 cloud 或者煙版嘅 product 啦。咁我哋其中一個理念係會希望幫助企業可以簡化日常嘅運營嘅，去令到大家可以多啲時間去投放翻去自己嘅戰略性業務啦。咁所以其實我哋 Sandford 嘅理念係點樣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去用到你哋買到嘅 product。咁我今日會講嘅會係我哋嘅 AICP 啦。咁我哋相信其實要做到一個 app 出嚟，係應該要更加簡化嘅成個過程。咁呢度係一啲我哋客戶啦，其實尤其是可能喺內地會用得多少少嘅 use case 啦。我哋喺內地其實好多唔少嘅醫院啦，都有用到我哋嘅 AI 平台去做一個佢哋嘅運行翻佢哋嘅模型啦。咁亦都會做一啲譬如 risk control 啊，或者甚至乎 content generation 唔同嘅嘢，都係一啲常見嘅一啲 AI use case 嚟嘅。咁正如頭先都提過啦 ，Sandford 係一間中資嘅廠家啦。咁當然我哋唔會淨係對接外資嘅廠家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用翻唔同嘅 GPU， 不論係外資㗎、中資唔同我哋友商嘅 GPU， 我哋都係可以 support 到。咁而我哋嘅 AI 平台亦都係集合咗可以做推理啦，同時可以做訓練啦、微調啦，甚至乎 AI 應用嘅開發嘅。咁而我哋係同一個平台，係可以管理晒呢啲唔同 GPU 嘅 cluster， 去幫助翻大家可以簡化翻大家日常嘅營運嘅。咁講到咁樣啦，咁其實我哋嘅 AICP platform 對比起其他友商或者一啲開源嘅 solution 會有啲咩好處咧？首先第一件事，其實我哋對 performance 會有一個 optimization 啦。我哋尤其是後邊都會提到嘅，我哋針對一啲中資嘅 CPU 其實會有更加好嘅 optimization 嘅。咁其次就係我哋對個 model 其實都會有做到一啲 optimization 啦。例如我哋會加密啦，我哋亦都會自己內建咗一啲功能，可能會將 user 嘅問題我哋重構咗，然後先會提供俾個 AI 去問啦，從而去減少翻一個 GPU 嘅 usage 啦。同一個時間，我哋亦都可以 support 到一啲 MOE 嘅 model 啦。我哋會將唔同嘅問題交翻俾唔同嘅專家去答啦。咁而我哋 Sandford 其實個 AICP 我哋係同埋我哋嘅XGI 係可以做一個 unify 嘅 management 嘅，亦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大家去簡化翻大家日常嘅運營嘅。係啦，咁正如頭先講過啦，我哋可以做到一個 unify 嘅 management 啦。咁除此之外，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喺訓練嘅過程幫助大家，因為其實喺訓練嘅過程好多時大家都唔知應該用咩 model， 亦都唔知道要擺啲咩 data 入去訓練，更加唔知道到底我個 GPU 嘅 pool 啊或者各方面嘅參數應該點樣配置。我哋就可以將呢三樣嘢變成一個一件嘅訓練，大家只需要撳一個掣，我哋會俾晒 recommendation 大家，從而去進行一個訓練嘅。咁其次啦，我哋亦都會提供一個 AICP 嘅平台啦，去幫助大家去開發翻一個自己嘅 AI 應用啦。咁當然難嘅、複雜嘅，可以揾翻 Amedas 啲唔同嘅 partner 去幫手啦。但係有時可能淨係想開發一個簡單嘅 chatbot 嘅，咁可以用翻我哋嘅 tools 去自己做一個開發啦。咁再者啦 ，Sandford 作為一家 security 起家嘅公司咧，其實我哋都明白企業對於一個 AI model 嘅安全性嘅一個擔憂嘅，所以我哋亦都會係提供咗一個我哋叫model 嘅 encryption 嘅能力啦。我哋左邊係一個我哋已經解咗密嘅 model， 咁我哋然後先會去答問題嘅。咁如果一個解咗密嘅 model， 如果係未經授權嘅訪問，你見到其實我哋問同一條問題，佢出到嚟嘅只會係一堆亂碼，咁樣從而去保障翻大家企業嘅安全咧。咁頭先都提過，我哋認為 AI 應用嘅開發應該要更加簡單啦。咁其實呢度有個少少嘅 demo 話翻俾大家聽，如果用到我哋 AICP 平台嘅時候，點樣可以開發一個應用啦？咁呢個係我哋 AI Pass 嘅一個平台啦，咁係我哋 AI CP 嘅其中一個組件嚟。咁大家可以選擇翻唔同嘅方法去開發個應用啦。咁我呢度譬如開發翻一個新聞檢索嘅助手啦。
咁我哋俾翻個名佢，我哋撳確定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創建一個應用噶啦。咁我哋會有條 default 嘅 workflow 喺度嘅，係啦。咁見到呢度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知識庫啦。咁我哋頭先提過嘅問題重寫，我哋都會有啦。咁而我哋嘅知識庫亦都可以選擇翻唔同嘅data set 啦，可能係 Word、Excel 或者係一啲譬如我哋一啲 Q&A 本身歷史 Q&A， 我哋亦都可以幫大家去重構翻啦。係啦，咁呢度就係問題重寫嗰部分啦。係啦，咁因為時間有限啦，咁或者如果有興趣睇個 demo 嘅，大家可以之後約翻個時間，咁我哋可以 show 翻俾大家睇嘅。咁其實到最終出到嚟嘅結果就係會可以 user 問到一個問題之後，我哋會根據翻我哋背後嘅一個新聞，我哋入咗落去一個新聞嘅 database 去提供翻個答案俾大家。咁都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啦。